系啦，咁啊，摄一摄呢个时间咧，就喺呢个位咧，我哋就俾呢个时间。我要多谢你啊！好想听下詹哥再唱，再唱歌。系 OK， 咁啊，琴日唱完一 part 噶啦，其实非常之开心啦。因为其实我哋琴日预备嘅 song list 咧，阿詹哥咧就有好多嘅成30只歌噶，不过谂住不唱咗5只啫。系啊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就我哋再次邀请到詹哥嚟唱下歌啊，我哋听下。正啊！我哋分享音樂，因為詹哥咧聽歌嘅品味係非常之特別嘅，即係佢有好多嘅喜好啊。係冇錯。所以將你中意嘅音樂今日帶俾我哋喺呢個市集嘅所有朋友。OK， 因為琴日一隻歌欠咗我啲同學噶，未俾翻佢，所以今日如果有手機唔該幫我值一幫我 send。OK， 應該轉頭就 send 翻俾我，因為剪刀片噶嘛嚇。OK， 試試先。昨天就彈吉他，今天就嘗試彈琴，因為彈琴我學了幾個小時而已。我比較遠一點點。OK。Thank you。OK， 那非常開心，大家給自己掌聲，用行動來支持2023年撥水節。D2 Plus 今日九龍城都有嘅嚇，咁啊九龍城都好熱鬧嘅，咁啊九龍城比較傳統少少，咁我哋呢度咧就破格少少嘅，多後生仔啦，封咗成條街，咁啊喺個商場又有市集又有歌廳嘅話咧，咁啊其實都係香港嘅唯得呢度先至有嘅啫。咁我雖然喺九龍城我都係有鋪頭，不過我都係支持翻喺 D2 Plus 嗰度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本身我有 support 呢個音樂節，同埋咧咁啊九龍城玩咗幾年啦，咁其實嘗試下轉去其他地方嘅地區玩下，咁其實都呢個位置都唔錯嘅，其實都好多選擇，同埋濕咗身唔緊要，起碼都可以有地方俾你換下衫嚇。咁啊，如果經開九龍城嘅話，都可以，譬如呢度唔夠喉嘅，咁可以再去九龍城玩都仲得噶嚇。好開心啊！咁啊呢個時候就因為彈琴嗰陣，我就嗱公開場合咧，我真係第一次嘅咋，未試過喺呢個角度彈琴噶嘛，就嘗試下噶嘛，我比較小學雞少少。我琴日唱咗一個鐘頭，今日都俾人攀翻落嚟，因為講嘢講得太多，不過今日就講少啲嘢。OK， 第一隻歌送俾大家，《我的快樂時代》，俾掌聲先啦，大佬。啊，唔掌聲冇得唱啊！如果冇掌聲咧，我繼續坐喺度唔唱。多謝曬大家。等陣啦，未睇到個位啊！聽到嘅都聽唔到都 OK 嘅，聽唔到仲好。OK 嚟啦嚇。咁齋啊嘛，大佬啊！离时代远远没人间烟火。
唱最幸福的歌。让我对这世界好奇，让我信自己的真理，让我有个永远假期，让我喝水也可嬉戏，从今天开始相识，动作别离，时间就似乎多一世纪。长路漫漫是如何走过，宁愿让落镜望影的我，离时代远远没人间烟火，毫无代价唱最幸福的歌。我覺得快樂時代好似學雞嘅唱得啊！我都係彈翻琴好啲，即係彈翻吉他好啲啊！阿莫生，你嚟彈琴啦。OK， 咁我哋彈翻吉他好啲啊。咁啊，即係比較，我都算好。我同佢講講學琴學咗兩個月。OK， 即係彈翻吉他。都係即係吉他舒服啲。我一彈完琴之後，專門走鬼曬。OK， 咁啊，非常之開心啊！咁啊，呢度真係今日係我哋連續第今日第幾日啊？第五日咯嚇，聽日就 last 一日啦。咁啊，就最今日咧就我哋就準備咗好多嘅環節俾大家啦。咁啊，好多組合、好多單位過嚟玩啊，咁啊，非常之精彩。同埋琴日都 send 咗一 set 噶啦。咁啊，琴日就冇今日咁熱鬧啦。咁啊，好都 OK 嘅。如果今日就如果中意行街啊，或者玩水啊，或者即係呢度可以今日全部做曬。我而家揾緊個 cut， 揾個 pick 先。OK， 唉，都係跳法舒服啲。咁頭先都好多謝你的掌聲啦，因為我都其實好想喺現場玩緊彈下琴咁嘅啫。我覺得彈琴真係幾好玩嘅，不過係叫做年紀大咗嚟學。小圖真係好可愛啊！大家俾啲掌聲我哋工作人員，非常之努力啊，非常之一年五日。大家嗱嚟到呢度咧係完全係免費嘅，不過我哋咧係事前功夫咧做咗好多嘅setting 啊、timing 嗰啲 setting 啊，好多花時間，同埋真係停咗三年，大家可以即係用腳行動。表示翻我哋
而家香港個疫情慢慢過去啦，咁啊，起碼就係而家可以出去舒舒服服，即係戴口罩可以戴，可以唔戴任你選擇，非常之好。OK， 咁啊，呢個歌就唱翻啲比較新派少少嘅歌手啦。咁頭先唱完陳奕迅嘅《我的法律時代》，呢只就呢只叫做我就都好中意嘅女歌手，好有自己風格嘅。啊，見未？今日女歌手叫做方浩文嘅《分手總約在雨天》。咁啊，今日都係有少少雨啦，同埋玩水啦。有時唔落雨都濕曬身㗎，點解咧？因為出邊玩緊水。OK， 送俾大家。傷感少少，不過唔緊要，當歌聽啊。最美好的一場，請你別研究，誰值得？冇就住，睇睇下走咗去嘅。OK， 講笑啫。最美好的一場，請你別研究，冇就住。死喺度，我玩下嘅，我 freestyle， sorry。最美好的一切，唔好就住，谁值得？不值得？爱你不需理由，我却知错过后那可。曾听说雨天总要放手，总要分手。曾跟你约定下个淡季浪漫旅游，明日看雨点洒到满天，总会挂念，我会隐藏我泪丝。说再见，为何不见我的天？睇心慌意乱，这尘土又蔓延。如果说雨天总要放手，总要分手，如果再见面，学会面对世界转变，明日看雨。洒到满天，总会挂念，我会隐藏我泪丝。分手总要在雨天。OK， 第一首歌送俾大家，《分手总约在雨天》啦，咁啊。咁啊，雖然今日有少少雨咁啊，比較傷感少少，不過唔緊要，傷感得嚟係最緊要好聽嘅啲歌，多謝曬掌聲。OK，
嗱，琴日唱咗 DJ 嘅呢個知咩到底發生過什麼事啊？我要你走啊！我睇嚟都要出啲殺手鐧啊！會唔會？出啲殺手鐧，因為琴日好熱鬧啊，咁啊都有好多人睇啊，同埋點解咧？又長臭。OK， 咁啊，唱咗只女歌手嘅歌，咁唱到去 band 山女歌，咁近期我都好非常之中意一隊樂隊叫做 DJ 嘅。啊，咁啊，琴日唱咗呢個到底發生過什麼事？今日唱翻只無可避免，俾大家。喂，企埋呢睇啊嚇！睇完去買下衫，買啲嘢食。記得玩水嗰時咧，大家玩水嗰時記得就抹一抹身啊，又好易冷親噶。曾經貪新鮮帶你走，曾經捨不得你走，回顧共你遇到過的，發覺一切也未夠，年少了燦爛換來平淡，像煙花的花瓣，只不過我們濃厚記憶。原来越变淡，就算再吻一次，仍难避免嘴边似感受苦涩。遗憾是越努力捉紧这碎片，越难令它重现。就算再说一世的经典，这种感觉仍可改变。请不要再悼念从前，讲分手不必讲。再见。成长等于不要献丑，成长等于需要放手，难以避免事过境迁，转身一切已没有。明知勉强亦未能维系，莫非一生一世？衷心祝福你我能可爱，别麻木控制。就算再吻一次，仍难避免嘴边只感受苦涩。遗憾是越努力捉紧这碎片，越难令它重现。就算再说一世的经典。这种感觉仍可改变，请不要再悼念从前，讲分手不必讲再见。原来沿途谁也有错，原来沿途谁都心多，痛恨过却记得清楚，浪漫怎么经过，算什么？曾做软弱时，其实不得到你认可。若那日你没离弃我，已是某段情歌。就算再吻一次，仍难避免嘴边似感受苦涩。遗憾是越努力捉紧这碎片，越难令它重现。就算再说一世的经典，这种感觉仍可改变。请不要再悼念从前，讲分手不必讲再见。请不要再悼念从前，讲分手不必讲再见。留在这里听的那些真的有品味的，如果是这样继续连着行的那些就OK 了。OK， 多谢大家掌声。还继续沿着行的，我这样讲都继续沿着行的，真的。留在这里看我唱歌的呢就 very good。reset 到撲街嘅，唔係講笑。如果咁樣沿住行，一路行一路望咧，就 OK 啦。啱聽就 stay 喺度幾分鐘啦。尖哥，你唔好講太多嘢啦。OK， 好多時間。我仲有幾多時間啊？唔好意思，係。誒，嗱咧，呢只歌好緊要嘅，因為琴晚我唱咗咧，
因為琴日我唱完咧，原來我唱漏咗嘅歌咧，佢扭咗我成晚啊。OK， 咁啊呢度如果拍咗 video 嘅，阿珊姐咧，因為嗰個送俾你嘅，係我非常之撐我嘅同學，咁啊特登喺喺。係、哎、啊，真係非常之好，感動，好感動。OK， 呢個歌就係嚟自張敬軒嘅《我的天》啦。咁啊，現場嘅朋友啦嚇，同埋阿珊姐嚇送俾你嚇。呢度成幾萬人呢度啊。OK， 呢個歌就頗為難度高少少嘅嚇。我仲阿金仔，我仲有一隻歌要唱啊。一隻兩隻啊。OK， 唔理你，嚟啦。你要唱嘅我都冇辦法嘅。哦，冇咁講，即係嗱，我連檔口都唔理啦。而家噶，如果大家玩一下，冇嘢買嘅話，可以幫襯下我呢度啊，左邊第一檔。OK， 兩件280 T 恤任揀啊，任砌啊，任你揀。OK， 有 T 恤有拖鞋有袋嘅嚇。OK， 送俾大家張敬軒嘅《我的天》。好多謝大家嚟到親身嚟到 D2 嘅 D2 Plus 嘅試集，洪水節2023。多意外，在日落大道的你与我握手，轻轻说，你发觉太想闯遍这地球，而一起空间感恐怕没有，想孤身去走。不意外，是站着做梦的我爱我不够。今天说我对你兴趣减退，拥有抱够，房间中想象已充满困兽，门时大向我懒回首。为何恋爱可以当做吸个半支烟，随时不太高兴将那烟蒂放一边？难道爱你只靠前面？笑容安然，眼中的缺点，为何分手可以当中将细雨搬迁？能行给我一句失去感觉，我的天，从聚到散不讲路线，突然再见，别再见。身处在异地在认路的我太过肤浅，不知道计算到再准方向总会有变，而欧洲的圣歌仍够很闪，如仍有哪怕再遇险。为何恋爱可以多做及个半支烟，随时不太高兴将那烟蒂放一边？难道爱你只靠前面？笑容安然，眼中的缺点，为何分手可以当中将细雨搬迁？能行给我一句失去感觉，我的天，从聚到散不讲路线，突然再见，别再见。明明是我一人踏过行浪，伴我海关中拍拖，为何恋爱可以当做给个半支烟，随时不太高兴将那烟蒂放一边？难道爱你只靠前面？笑容安然，眼中的缺点，为何分手可以当中将细雨搬迁？能行给我一句失去感觉，我的天，明白爱护不可避免，谁相遇此讲再见。但无情像你般未见，咁啊似样啲啦，啲掌声啊嘛 ，OK， 再大声少少啦，唔该。
呢啲掌聲咧唔係為我獎嘅，係你為你哋自己掌聲，一行動表示翻我哋香港真係服常飯啦。OK， 多謝曬大家，咁咪我的天。OK， 咁啊 ，last 只歌定點啊？金仔。一齊搭唱呢只歌咧，嗱，如果監製我點解要下下要問住監製咧？如果佢唔停我嘅話咧，我係咁唱係咁唱嘅，搞到下一彎嘅。一間或一間人真係冇走開啦，呢、這個真係呢個鋼琴高手，佢而家食緊飯啫。咁啊，謙即係下一個彎就到謙謙嘅嚇，攞翻個 pick 先啦。OK， 咁啊呢只歌我諗冇乜邊個未聽過啦嚇，可以全場一齊搭合唱嚇。蔡枫华的绝对空虚，唔系讲笑啫。食啊，有创意喎！绝对空虚，我真系我唔识。咁啊，呢只歌 ，sorry， 边个讲？绝对空虚，我唔识。喂，我绝对空虚，我练到咧，绝对空虚 crossover 加埋呢个倩影一齐唱，唱足五个钟头唔停，都系咁样唱呢两只歌啊！知唔知啊？唔系讲笑。下次我安排个时间俾你唱五个钟头啊！嗱，我人生我最遗憾啦，我见过哥哥，我见过。劉德華我全部見到，我係未見過蔡枫華嘅，係蔡枫華係我個大學偶像嚟嘅嚇，咁啊大家唔知邊個蔡枫華咁呢個個 O 咗嘴，你知唔知啊？唔知啊嘛 ？OK 嗱，呢只歌咧，我想大家即係香港人嘅話，一路行一路唱。如果唔一路行一路唱咧，咁啊唔該搭車翻屋企啦。啊點解咧？呢只歌真係好代表香港，好代表好代表。上 Google Maps 一定唔會 search 錯嘅歌，海闊天空。今天我寒夜里看树飘过，怀着冷却了的心窝飘远方，风雨里追赶，雾里笨密情影中，天空海阔你与我，可会变谁没再变多少次，迎着冷眼与嘲笑，从没有放弃过心中的理想。一刹那，仿佛若有所失的感觉，不知不觉已变淡。心里爱，谁明白我？原谅我这一生不羁放纵爱，自由一齐唱，也会怕有一天。谁人都可以，也会怕有一天只你共我。Very good， 我到你唱一唱。非常之美丽。我这一生不羁放纵爱自由，也会怕有一天会跌倒，背弃了理想，谁人都可以，也会怕有一天只你共我。自我永远高唱我歌，走遍千里，这一生不羁放纵爱自由。Oh no， 有那有一天会跌倒。Oh yeah， 为了理想，谁都可以。来，
谅我这一生不羁放纵爱自由。呢個歌唔係送俾我，係送俾所有香港人聽嘅。因為點解呢？歌係好代表香港嘅心聲，同埋每一次失落咧，或者呢幾年嘅疫情咧，令到大家唔開心。聽翻《海闊天空》，大家可以而家冇 CD 嚇，未必有 CD， 或者攞翻揾翻 YouTube 聽翻家區啲歌咧，係帶俾我好多好多嘅懷念，好多好多嘅令到人振奮個歌曲俾我哋嘅。OK， 多謝曬大家，真係嗱。嗱，呢啲企喺度嗰啲咧，真係乖乖豬啊嚇！嗱，乖乖豬啲嘢都要消化費噶嚇。咁啊，你呢度咧，嗱，我可以介紹超級好味嗰個就係嗰個 cheesecake。咁啊，兩位靚女嗰度好好食嘅。嗱，如果想買衫嘅話，嗱，左邊呢度超級平嘅280蚊兩件。OK， 多謝曬大家，咁啊，好非常之開心啊！因為停咗3年嘅 live music， 咁啊，可以今日可以回復翻嘅，繼續可以大家去嚟咧開個 party。嗱，點解我哋呢度小曼谷？點解唔用音樂制咧？音樂就好似日本咁樣，佢個 party 咁啊，大家可以嚟個開個 party。OK， 咁啊，喂，莫生嚟啦喎，多謝曬尖哥，多謝曬尖哥，多謝曬你少啲時間俾我，真係俾掌聲啊，阿莫生，多謝曬尖哥。